難忘啲嘅就係最難忘邊一刻啊！死啦，唔知邊段難忘喎。坐半張凳咯。你支叉。我習慣用筷子食蛋糕啊！不如我俾你坐梳化啦。好辛苦啊，成日排喺度。如果坐呢啲凳呢，即係戒 pad 咯。如果坐半張，有兩個嘅，第一個就係啱啱入嚟嗰下，因為呢嗰下我就要忽然間舉高人哋個格旯底去講一句嘢啦。你對耳係生格旯底嘅。喂，我哋嚟咗啦，有冇人啊？喂！哎呀，我有眼睇㗎。咁但係我就成日都唔記得咗呢個動作㗎，包括係排戲，直至到係正式演嗰下，我都係會唔記得啦。我唱完生日歌出嚟，我恭喜啊米寶生日快樂嗰一刻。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，恭喜晒米寶。恭喜有啲咩啊？恭喜你生日咯！永遠一講恭喜嗰陣時，嗰種感覺就翻晒嚟啦，即係真係好似係生日會咁嘅感覺咯。點解我要匿入房嘅嗰一句咯？匿入房啦，仲玩？我仲未有呢一個啊！即係我都揣摩咗好耐先可以做到，因為我真係覺得嗰一下係比較天真嘅，即係真係好天真無邪咁樣。咁但係好彩有一刻咧，我真係望上嚟嘅時候，見到阿陳雞咧有啲愕然或者有啲奇怪咁同我講，有啲急促咁同我講呢一房，咁我真係 feel 到嗰一下被趕嘅感覺，所以我就做得到。咁從此以後我就掌握住呢一個感覺，咁以後都做得到啦。踢我下咯。踢你嗰下唔難忘喎，因為我已經平時成日都咁樣伸佢咯。踢阿 Danny 一定要作死啊你！難忘啊，真係冇一邊幕難忘。我覺得最難忘嗰一場戲呢係阿尹天照同阿萬綺雯走入教堂嗰度，嗰一個位係好特別，因為我估唔到最尾咁進入教堂，將無端端影翻，剩翻套婚紗同禮服嗰個完之後，復生嘅走入嚟，佢哋係永遠唔會消失嘅。嗰一場戲我好難忘。咁另外就係有一段應該叫做有一段比較同主角有段對手戲，兩個人喺度傾偈，終於有個 fall 俾我嘅時候，嗰段係比較深刻啲。念詩咯，念詩都幾深刻。你說今天想躲躲懶，校門聽了安靜地合上，我們繞着校園，估兩把雨傘的悄悄話，悄悄話下面收埋了提示。咁有人作詩俾自己，咁都係咯。以一個戇直男仔讀一首情詩咧，又係咯，又要唔好話俾咁多氣啊，即係齋憑佢首詩就要俾觀眾感受到嗰樣嘢咧，係難啦。咁所以嗰場戲嘅係在我角色嚟講係執咗幾多次嘅。阿大雄就即係讀完又讀，讀完又讀，個速度唔啱啦，啲字眼又即係唔使咁哇咁個調咁犀利啦咁樣。最難忘，你同我老公嗌交咯，俾我老公噴嗰下咯。你做咩啫？我諗住望下啫嘛。你唔應該搞我封信。我冇搞你封信啊，我淨係望下個信封。你成個拎起嚟睇，好難頂啊！知唔知啊？佢真係面都紅晒嚟鬧我㗎，好難頂㗎佢，真係想刮佢兩巴，但係唔得㗎咋。我下次咧就叫導演俾個拉線我拍打佢兩巴，然後走出街㗎啦。對於我演呢套劇最難忘嘅場面呢，我諗就係嗰個轉接位，即係我要由後生仔突然間變翻做老人家個位開始呢，我都好難忘。如果你唔答我，你係咪一直保存？咁我應唔應該想去鞠躬嘅時候問佢哋，俾我望下本電話簿？因為嗰個位我永遠即係唔會錯嘅啲台詞，咁就好難忘記咯。
咁其他位都會錯嘅，有時台詞咁就好易忘咯。唔係難忘嘅，次次都有驚喜咯，喺個捧蛋糕出嚟嗰下。我覺得呢個咧排咁多次戲咧都有驚喜，我覺得呢個係好嘅。我諗點着晒佢，我哋可以燒去食咯。我叫豬仔 ，Hello。咁你對今次演出有咩不滿呢？可唔可以唔好揾一個角色好似我自己咁樣嘅？咁你期待下一次你做啲咩嘅角色呢？我想做米寶啊！即係你想做比較殘雞嘅角色？係啊，我比較會發揮得容易啲咯，因為呢個先係真正嘅我。咁又話唔好唔似你。你好似串緊我咁喎！冇啲咁嘅意思，冇啲。